好耐冇嚟過呢度啦，都叫文華樓市場，一條街咧好多嘢賣，呢邊都係啦。呢度直行咧有個市場嘅，有個街市嘅，叫一區市場，都好多人，成條街都非常之熱鬧啦。而家係朝早10點水泄不通行呢啲街市咧要非常小心因為啲電雞咧好多，啲海鮮咧係最新鮮嘅啲扎扎條花甲嗰啲魚牛肉咁同我以前拍嗰條片咧，大華路嗰個街市咧係差唔多嘅，但係呢度咧就呢條街咧就仲長啲咯，喺大華路嗰度仲長啲。其實上邊咧就啲居民樓嚟嘅，啲老舊小區咯。開個廣告咧俾大家睇下。啲雞鴨檔、豆腐檔前邊後廠嘅模式嘅，即係前邊係檔口啦，入邊係有啲作坊喺入邊生產嘅。好耐未試過咧，週末朝早嚟呢啲地方逛下，買啲菜。哇！呢一檔好多人，呢度買咩去望下。豬肉檔，哇！呢度有少少誇張咯，全部都係人。好消息，龍記放心豬肉10元。唔知咩豬肉10蚊一斤所以咧好多人喺度買豬肉咯。水果檔啦。以前咧係冇咁窄嘅，而家咧佢呢度做咗啲圍杆咧，圍欄咁樣攔住咧，咁變為呢啲攤販咧，佢只能夠擺到嚟出邊呢一度，以前可以擺喺上邊，而家咁樣就窄好多。好消息，龍記放心豬肉人山人海好消息，龍記望下啦。我又租咗啦，買啲就唔行咁遠啦，就啲周圍行下。一邊其實都好多嘅，入邊啲圍欄入邊咧，仲有啲店面，有啲鋪面。海鮮便宜啊！就賣蔬菜呢啲睇落係好似土雞蛋應該係真嘅。買咗啲魚，大家覺得新鮮嗎？呢度可以免費加工肉丸即係你喺度買豬肉咧，佢可以幫你加工做成肉丸，同埋佢都有肉丸喺度賣。啲豬肉10零蚊夾心肉10蚊一斤，五花肉都係10蚊，排骨16，瘦肉13，好平喎呢一度。啲生果咧6蚊啲牌子3蚊半沙梨雞肉檔。呢度咧都幾多啲肉丸店啲肉丸都幾好食。我之前呢一間都買過啦汕頭牛肉丸汕頭本肉衣我潮州話先講少少。
睇下。像是洗碗的、擦锅的，希望我洗给您的啊。新店筹备可以送給你們用的抹布啊，用得到就過來拿回用。廣東人煲湯，啲滯嗰啲，好得意嘅。而家啲阿姨咧好驚青因為啲城管嚟緊啦，係嘛？城管啦，就內地嘅叫城管啦。就呢啲攤檔咧，啲小販咧係好驚佢哋嘅全部人喺度嗱嗱聲將啲嘢擺翻去入邊啦。城管嚟咗點解好似嗰啲咩強盜入村嗰啲咩日本仔入村咁樣嘅咁搞笑係啦你而家睇下入邊條街都係全部人咧嗱嗱聲撤退走鬼走鬼就這麼簡單，對不對？就走鬼而家就你走鬼哇嗱嗱聲哇執哇執晒啲架車仲未到入緊嚟而家再嚟睇下咧，可能就冇咁熱鬧啦，得意搞笑咁我以前細個嗰陣咧，就見過啲城管咧，真係會沒收啲小販啲嘢嘅即係沒收嗰種咁沒收咗之後咧，梗係啲人帶翻去自己食咗啦而家嚟睇下入邊呢度咧，啲人仲喺度而家去嗰度睇下城管嚟咗之後咧，啲人會點樣會唔會暴力執法而家應該都唔會而家都唔會。而家架車駛咗入嚟啦咁而家嗰啲城管要管呢啲小販咧，都唔係咁易你又唔可以鬧啦，又唔可以好大聲啦又唔可以暴力執法啦又管唔到即係因為有時候咧你諗下啦，上邊咧有啲居民樓啦又會嘈到人人哋又會投訴你點都要嚟管下嘅係咪而家啲城管嚟啦點樣咧都望住佢哋咯叫佢哋執翻啲嘢入去都唔會話有嗰啲暴力嗰啲咩都係望住佢哋執完啲嘢咯執完之後咧佢哋又會翻去咁啲城管翻咗去之後咧佢哋又會擺翻出嚟就係咁樣貓捉老鼠遊戲今日同大家拍咁多啦我哋下期節目再見啦，拜拜。